交支咪俾你，同大家傾下偈先啦，講幾句先啦。歡迎所有嘅議員咁希望大家就算今日我哋有啲活動都冇得舉行啦，但係我哋都會用我哋100%嘅努力去令大家開心，亦都希望大家有個美好嘅夜晚。我相信大家係好需要係報個平安先啊，親口聽到你。係啊，冇錯。I'm fine，OK？所以唔使擔心嘅。好啦，嗱阿撈，好多朋友都擔心你啦，即係你依家嗰個身體個情況點樣先 ？Hello， 大家好啊！我啱啱做完手術1個禮拜，係啦，咁所以而家係康復當中，咁但係我而家係完全冇事嘅，咁所以係咯，我仲可以見到大家嘛，係啦，咁所以唔好意思啦，因為今日我哋嘅形式可能有啲轉變啦，咁係咯，為各方嘅單位都係咯都好抱歉咯，咁但係好多謝大家都好體諒啦，同埋你哋都依然 show up 去見我哋咯，所以係咯，一齊加油！Jeremy 呢個以前係真係有諗過嘅，係因為以前我即係我中意 artist，佢好似都會帶自己嘅 fans 入去啦，所以我好似有諗過即係如果帶 fans 出去會唔會點樣做到？可能去一個大家都唔識我係邊個嘅地方，咁有啲難嘅喎，好難嘅，所以就即係其實就同大家一齊好似平民百姓咁樣好似朋友咁樣相處，係咯，即係我哋好少見咁樣去，其實去邊度都冇所謂，係我哋去一個冇人識我嘅地方，等大家可以舒服地同我一齊相處。好，跟住問阿撈先。嗱，如果你有個超能力，可以翻到去回到過去其中一日經歷，你唔改變任何嘢嘅，你純粹喺入面經歷完全一樣嘅一日，你會翻去邊一日咧？去邊一日經歷咧？哇！好有深度啊！係咯，都真係有啲我諗我會翻去就睇有幾長嗰啖氣我諗我會翻去我哋士多啤梨去團中嘅第一日。即係佢暈低嗰日，唔好笑啦，唔好笑啦，咁易笑啦，每人嘅笑，我笑啦，講嘢。OK， 係啦，因為可以再去多次旅行咯，拍多次個節目咯。OK，即係好 enjoy 咁話啦。係。OK，好，咁啊問 Jeremy 啦。